嗱，各位網友、各位觀眾，話説咧，個 channel 嚟講咧，就唔係第一個 channel 嚟噶啦，就唔知係咪最後一個啦。因為咧，好多人搞鳩我啦。其實做 YouTube 咧真係唔容易嘅，尤其我呢個 channel 嚟講咧，近排連 YouTube 都唔幫我推播啦。嗱，首先嚟講個 channel 咧，或者我呢個 YouTube 生涯咧，真係好難搞嘅。嗱 ，YouTube 嘅人唔幫手啦，世人嘅無視啦。旁人嘅冷嘲熱諷啦，親家嘅陷害加害啦。其實講真啦，好多人真係想我死嘅，或者好多人咧想我收聲啊，想滅我聲。嗱，或者打個比喻啦，佢哋就好似想將我埋鳩咗咁樣，將我呢個愛德華何漢明呢個人咧就抹殺呢個歷史長河當中。但同你講啊，唔係我自誇啲乜撚嘢。但係你越搞我咧，我越堅壯。佢哋試圖想將我埋撚咗，但係佢唔知道，其實我就係種子。你明唔明啊？你話冇計埋鳩我啊嘛，但係唔知我種子嚟㗎。你埋鳩我啊，或者屙埋毒尿啊，或者係加屎落去啊，反而令我係有養分。你埋咗我嘅，反而令我生長得更加堅壯、更加紮實，最後變成一棵大樹。為呢個世界遮陰，然之後征服呢個世界，咁好啦。咁喺呢樣嘢嚟講話咧，都希望大家俾肥料我嘅，梗係唔係屙尿屙屎啦，係梗係課金啊，或者係最簡單嘅一個意見啊，或者俾 like 啦，或者訂閱啦。如果講真嘅，如果你班仆街唔訂閱嘅話咧，我一日唔夠訂閱數嘅話咧，你班仆街咧就我一日唔夠100個訂閱嘅話咧，我一日咧都係唔能夠咧做一個出樣嘅直播嘅。咁你諗你啦，你想支持愛德華河啊？到咩階段啊？甚至你想個種子去成長到咩嘅情況咧？由大家決定啦。除咗我自己決定之外咧，亦都由大家決定啦。屌你！